好，翻嚟第三節啊，仍然係第三節嘅《啤梨漫步》嘅 Part Two 啦，都唔可以講係 Part Two 嘅。咁啊，永年停咗點解話好耐冇播呢條片咧？如果係一直係我哋《啤梨漫步》嘅聽眾嘅話咧，其實我哋《啤梨漫步》係2015年十月一號開始嘅，十二月，即係話佢仲有幾個月咧，我哋就踏入四週年啦。OK， 而我《啤梨》咧就係2013年咧就開始做，即係喺網台度做節目啦。咁之前咧，我自己或者到到而家都係我最中意節目就係條現代豪俠傳啊！咁大家有機會咧，又或者我叫話係邊個開啊？我哋條條龍門佛蘭花嘅户口其實係咪閹雞係閹雞個律師話？不如叫阿閹雞陸陸續續將我哋條條龍門佛蘭花係嗰啲片咧擺過嚟俾你漫步，定係點樣啊？叫得閹雞嚟十年後咧。哦 ，OK， 咁都係嘅，我都明白嘅呢樣嘢。OK， 咁啊，大家都可以上 YouTube 揾翻啲現代豪俠傳咧。如果揾到咧啲片咧，啲嗰陣時就係我自己最中意做嘅節目，那個 feel 嘅嗰個亦都 feel 好，即係好 feel 啲，我覺得。咁啊，2013年，李雲康正幾時開始做啊？用 My Way 開始啊？唔係嗰個 My Our Video 定點啊？我嗰時係 On Air Park 開始同一行，即係正正式式就係2010 On Air Park。係啊。OK， 咁啊，有冇 YouTube 㗎？On Air Power 當時冇 YouTube， 冇 YouTube。咁係純粹係錄完，之後都冇人擺上 YouTube。之後唔知擺落佢自己個網頁㗎。咁咯，戇鳩。唔知咩？哇！大佬幾年前啦，嗰時冇。咁但係之後嘅時候都可以 upload 翻啲片上 YouTube 㗎嘛？誒，唔知佢啦，佢話知佢啦。即係佢係2010年，咁九年㗎啦喎。係啊。好嘅，即係喺一個行業度做九年都唔簡單嚇。好，咁大家應該知道啦。其實我同林康正咧，你唔能夠話我哋做評論唔係正職嘅，但係我哋真，但係我哋賴以為生嘅就絕對一定唔係做評論嘅。好多副職，如果要做評論嚟賴以為生咧，係好撚大鑊嘅。嗱，我唔會將我哋個情處境講到太得人驚，但係事實上咧，如果真係靠呢一度，或者我哋咁樣日日出現幾粒鐘咧，係賴以為生啦，咁我哋嘅生活一定好坎坷。哦，一定係懶得我騰騰。啊震啊！又未必係懶得騰騰震嘅，但係即係借錢緊要還嘅嗰個就一定係去到嗰啲情況啦。嗯 ，OK， 好啦，咁我同佢嘅正職就都其實一個最重要嘅職位就職業啊，就當然係永年庭啦。永年庭係咩事啊？係省港澳，我認為啊最靚嘅骨灰庵，而且最重要嗰樣嘢係咩啊？合法係一個合法嘅骨灰庵，喺邊度啊？拍嘅喺澳門。氹仔生命紀念館。咁我頭先我話真係好靚喎，我同大家講，呢個係 N 年前嘅片。係，我哋喺過去兩年永年庭係擺咗超過2億去裝修全部。嗯，你而家去到係唔認得啊，係靚到再靚到10倍啊。咁點解要突然間講永年庭咧？除咗宣傳之外，當然我見到單新聞啦，就係琴日咧啊，咁啊，其實上個月應該係上個月啊，就11號。就呢個私營骨灰庵安置所發牌委員會啊，就再開會。咁究竟係咩事呢？因為好多朋友係新聽我哋嘅咧，就唔知道。其實咧，而家講下2017年6月30號，政府咧就將所有全香港嘅私營骨灰庵嘅庵位咧係 freeze 咗，即係暫停買賣。點解啊？因為準備要發牌。如果唔係冇網管，唔撚掂嘅喎。OK， 亂搞咁嚟。咁準備要發牌，係嗰陣時係冇人諗到2017年6月30日，去到而家係2019年8月，超過2年都仲未發到牌，正正式式。咁點解咧？呢個係關乎到發牌嗰個困難。喺過去呢啲私營骨灰庵基本上係唔需要攞牌，簡單啲講係冇網管。所以喺冇網管嘅期間咧，呢個世界上就係冇犯法嘅嘢嘅。簡單啲講，因為我哋係普通法噶嘛，既然冇法例去規管你哋，就當然冇犯法啦。所以你以前買骨灰庵啊，全部可以咁講係合法嘅，係咪咁樣理解啱唔啱啊？大家唔犯法就係合法噶啦，喺香港。OK， 即係話你嗰度買嗰啲唔知咩道觀啊，咩紅磡唔知咩樓上面嗰啲啊，又或者寶峰山嗰啲，即係都係表意啊、畫表一啊、whatever 嗰啲，全部你唔能夠話係犯法。但係兩年前開始咧，其實呢個危機湧現啦，主流媒體唔係點報導。政府亦都係冇毫無辦法，因為我要同大家講，特別係新嘅網友，我唔好講太長啦，因為我啲片可以喺 YouTube 度揾翻。其實而家香港每年好簡單啫，我計條數俾大家聽嘅，有4-5萬個人離世，一年啊，係啊 ，OK， 香港喺過去呢4-5年係有幾多個政府骨灰庵位出咗嚟咧？我而家一時我都唔記得，我諗3萬咯，即係話喺過去呢幾年咧。就已經 short 咗10多萬個庵位啦，
係嘛 ？OK， 好啦，以前都仲可以有啲人啊有能力，佢幾萬蚊、十零萬、廿零萬，或者四五十萬啦。其實喺2017年6月30日之前，已經係嗰啲比較好啲嘅。其實隨時都係講緊70-80萬、100萬。沙田寶福山係200萬零呢個位置，嗯，已經係去到咁樣噶啦。係啊，即係都多人位係佢咁。好啦，然後突然間 freeze 咗，唔買賣得。政府於是乎中間提出咗好多幫你哋嘅辦法，咁當然係幫唔到啦。嗱，我又係唔係喺度講咁長啦？嗯，係。咁點解佢唔發牌？兩年以嚟，其實發牌嘅條件我亦都同大家講過，係不外嗰幾樣嘢嘅啫。但呢幾樣嘢係不能夠打破嘅。第一，交通會唔會阻塞交通？嗯，會唔會配合唔到消防？會唔會 overload？ 因為你以前譬如你冇唔使攞牌嘅，屌你求兩期，屌你喺嗰間村屋，屌你話知7000人入去啊！而家唔得，咁你攞牌噶嘛？會唔會因為個 loading 車都入唔到？個 loading 得唔得？嗯，對附近個環境嘅影響，仲有本身土地嘅用途、地契。我同大家講，呢啲嘢係不能克服嘅，特別係好多骨灰庵係可以喺新界求兩期起，以前就冇問題啊。嗯，而家。當你政府樣樣眼隻眼開隻眼閉啦，咁第二日就要求佢補地價喎，補地價就即刻變成天價啦！而家係土地，嗯，一個骨灰庵隨時要賣200-300萬，佢先夠利潤。嗰度都唔係問題，羊毛出自羊身上，我就貴買貴買啊！但係一個骨灰庵場，譬如佢有1000個位嘅，有500個位已經賣咗出街啦，賣咗出街嗰啲人，你嗰個骨灰庵場會唔會肯同佢去嗰啲賣咗出街嘅人去補地價？又或者嗰啲賣咗你個庵位嘅，喂嗰陣時你唔講補地價，而家有個補地價拎翻100-200萬出嚟，或者70-80萬出嚟，亦都冇可能。嗯，咁可唔可以為你未賣嗰啲庵位就去 bear 賣咗啲庵位嘅地價咧？如果係咁，更加大鑊啦，真係要賣400-500萬啦個庵位。嗯，所有嘢克服唔到，所以個政府就唔夠膽發牌，因為發牌嘅意思同一時間就意味住。你達唔到條件嘅就不能夠獲發牌，係咪啊？而如果聽我的節目，知道我係骨灰庵大人嘅，你就明白啦。香港過去私營骨灰庵位喺私人市場上面，超過90%，甚至乎90%+，都基本上係攞唔到牌嘅。而嗰度有幾多個私人骨灰庵位啊？超過100萬個。咁如果政府一發牌，另一發牌嘅同一情況底下，就話嗰百幾間。入面有成70-80%、80-90%唔會發到牌，有成80-90萬個嘅灰位，有啲人哦逝去咗，家人都冇人理 ，OK 唔使理佢掉落海。有啲人子女仲喺度，配偶仲喺度，咁點啊？係咪要啲人捧曬個骨灰庵上街，再搞多鑊屌你老母閪？革命呢、這個就而家政權害怕嘅嘢啊嘛，所以咪不能發牌咯。好啦，不能發牌之餘咧。佢都陸陸續續咧，佢用另一個方法做啦。但我呢排我少講呢啲嘢。佢唔發牌，佢玩，佢就唔係玩發牌，玩唔發牌。嗯，逐個通知，你記唔記得？每幾個月就通知一兩間，係啊係啊，半年就通知一兩間，希望令到個市場嗰個壓力冇咁大。嗯，譬如佢啱啱通知咗有4間啦，就係喺紅磡嘅明發道堂啦。在这个即日都是红磡的正善精舍啦、元一道堂啦，同埋思路街的太原道院啦，就通知呢4間，然后令佢哋俾个时间佢哋，都是在8月2日，出年的8月2日啊，嗯，即系差不多一年啦，嗯，是做咩啊？搬迁晒而家啲庵位，嗯，搬去边？可以搬到去边啦？去呢度咧，有几多庵位咧？大概佢呢度咧，报道又冇写。我預計如果4間嘅3-4千個，嗯，政府就玩呢啲招數，希望3-4千個對市場唔好大咁大影響。嗰3-4千個人咧，最好就綠色殯葬啦，而家喺度宣傳緊。係啊，因為佢唔夠位咯。係啦，因為根本係唔夠位啊嘛。又或者拎翻屋企住先啦，或者舊啲可以加位啊嘛。又或者拎翻屋企住先。係啊。於是乎，好明顯合法嘅骨灰庵位咧，就真係係一個好好嘅投資，少之又少啊。而且是要靚仔，喂澳門喎，我哋香港而家啲人翻大陸，你睇下大陸啲庵位嘅錢，大灣大亞灣嗰啲講幾十萬、100萬人民幣啊，唔係大亞灣嗰個咩？大鵬灣，大鵬灣啊，都差唔撚多噶啦，屌你老母閪！
咁呢一個我係認為大家係好值得去諗嘅。其實呢一次點解要做咧？第一我要做生意，第二我老婆啊，勒令我話我太耐冇講永年庭啊，屌鳩我同你啊！我又唔知道我同你有好多難處啊嘛，大佬。係啊！而家咁嘅時勢，我哋喺度揾錢俾人屌噶。嗯。但係冇辦法啦，我寧願俾你屌啦，我俾我老婆屌就冇辦法噶啦呢下嘢。OK。咁而咧嗱，之前我哋有啲朋友買咗嘅，大家放心，我哋陸陸續續咧呢一排已經係走緊嗰啲嗰啲叫咩啊？預售位。嗯。OK。都不錯的，咁所以如果有新聽眾，哇，真係幾靚喎！俾你，我想去看下，自己買過嚟。因為我哋永年庭嘅位置有一個好處就係一個位係兩個位嚟嘅，等於可以買兩個庵嘅。OK， 而且我唔理你係投資又好，自用又好，佢有得供嘅，自用就一流啦。啊，俾屋企。如果你話係投，你話係自用啦，嗯，你可以同你甚至乎而家我哋有啲平價位，嗱，大家聽清楚，係 general 香港而家。好撚核突，行撚到陰陰森森，唔好講有冇牌添啊！我當佢直情屌你啦咩？我當佢有牌，你點平？你都八九條嘢起啊，起啊 ，OK？ 去到屯門嗰啲唔知咩最平最平，哇！或者最核突嘅單位都有啲30萬、20萬嘅。嗰個係有冇牌啊？未必有啦。咪係咯，你唔好講嗰啲啊！我係講即係已經發咗牌俾善緣嗰啲咁樣，最平最平，哇！屌你個角落，屌陰氣沉沉，40-50萬、50-60萬。但是我哋係幾錢起啊？如果買二手位，我哋而家仲有四隻嘅老婆叫我千祈要講 under 11萬，即係10萬零幾，你就會有個位啦。嗯，呢個係非常抵嘅。OK， 咁如果真係喂，我想理解多啲嘅，咁當然你可以 WhatsApp 我啦，我都係 refer 俾我老婆同埋我啲同事啫。咁我就覺得呢個係你係好值得去睇下嘅。OK， 而且免息分期，我特別係推薦俾反而係後生仔。嗯。你個月揾兩三皮嘢，唔知做乜撚嘢嘅，供一個庵位。第時好價咪賣，唔好價俾屋企用。因為其實你第一你同我哋88,000嗰啲咧買嗰陣時啊，因為佢係寫埋個合約度嘛。其實而家已經是15-16萬啦，按年遞增啊嘛。嗯。OK， 咁有喂點解二手難做啲啊？其實唔係二手難做啲。第一我哋冇分期啦，呢個係事實嚟，我搞緊嘅。第二最大禍嘅就係喺而家呢個時勢啊，今年乜嘢都難買啦。我連買我哋係咁搞團，但我哋搞馬拉樓係比舊年少好多。嗯。啊，系啊！雖然我哋啲馬拉 MMH 生意係屌你老母，我只能夠講兩個字，無敵，一個字 invincible。OK， 休息一陣。我哋呢叫良心相護。頭先個網友話嚇，即係見我哋買永年平，係佢哋話呢啲錢你都夠膽揾，祝你好運啊！有啲人話哇哇，我揾死人錢啊！我唔咩啦。首先就咁講，簡單啲講，各行各業咧嘅錢咧，都有人去賺嘅。嗯。各行各業嘅工咧，都有人去做嘅。否則就玩完噶啦，真係。好嘅。喂，咁你炒鬼人哋啲骨灰庵啊？放心，你哋真係唔知道。澳門人佢本身就自己有足夠嘅庵位嘅。澳門人自己都買永年庭，就係愛嚟貨啲香港同埋大陸呢個市場，因為大陸都好貴。嗯。而且搞清楚，永年庭真系靓好多。永年庭真系靓到冇得顶啊！同你哋比系冇得比，嗰个唔系重要。佢话点解你够胆揾呢啲钱？又或者喂，我唔想赚死人钱，我要再一次教大家，我教你哋。你而家我揾个 Benny 去买个二手嘅，二手当然唔代表用过啦。嗯，系之前我啲客人买咗，而家放出嚟去镬你啊，要镬你啦。嗯，11萬我当咁样，11萬摆喺度。嗯。然後你有個 friend 死撚咗老豆，嗯、你話我唔賺死人錢，嗰陣時個庵位值40萬嘅，咁、嗯、你咪11萬賣翻俾佢，你咪冇賺死人錢咯。咁我到時睇你係咪11萬賣翻俾佢啊？嗯，嗰陣時個庵位如果值40萬，你嗰啲撚樣，屌你老母39.8萬啊！已經講嗱老友記啊，大家自己有啊，唔好講埋啲無謂嘢同我，屌你乜嘥撚氣。